喺繼續睇埋落去之前，記得要撳下面個訂閱掣，當然仲要記得俾讚同留言啦，最緊要分享埋俾你嘅朋友仔睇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小明食。小明平時放假都好中意周圍揾嘢食，食到個人越嚟越肥。平日返工之餘，放工又要剪片，都好難諗食咩好，又驚食得唔健康。最近上網見到 NutriBite 推出咗啲健康餐，佢哋有 AI 幫你諗食咩，計埋卡路里俾你，真係可以解決小明嘅煩惱啊！即刻睇下點樣輕鬆解決每日午餐同埋晚餐啦！去到取餐當日，我哋朝早9點幾就收到 NutriBite 嘅短信通知，只要喺中午1點前去拎就得㗎喇。向店員出示返個短信，再對一對你個名，就可以拎返屋企食啦。鴻福堂嘅分店覆蓋全港，取餐都真係好方便，仲要免運費添啊！食物係用保溫袋裝住嘅，拎到返屋企未食得的話，就可以擺返入雪櫃先。到食飯時間就可以拎返出嚟，放入微波爐度叮一叮就食得。呢個川香麻婆豆腐真係幾有四川嘅風味啊！豆腐叮完都唔會好柴，入口即化，麻辣味十足，但又唔會太搶口，用嚟送飯真係一流啊！佢辣得嚟又唔會太油膩，啱晒中意重口味但又想食得健康嘅朋友。呢個水東芥菜叮完都仲係爽脆嘅，食落去帶啲微微苦味，但係又會回甘咁，好正。啲菜叮完都唔會黃晒，食落清清淡淡咁，都唔錯。跟住呢個雞汁脆筍，個筍片都切得薄薄地嘅，佢吸收晒雞汁嘅精華，食落去鮮甜得嚟，又帶啲爽口。而且呢道菜都好低脂，啱晒想 keep fit 嘅朋友啊！食完都唔會有罪惡感。個牛肉燜飯嘅牛肉煮得好夠腍，雖然係燜飯，但一啲都唔會油膩。啲飯又唔會太過濕潤，牛肉嘅份量都幾多，食落去都好有飽足感。小炒香乾，佢係用咗豆乾，再加埋青椒同紅椒一齊炒，仲有啲肉片，顏色都好靚啊！跟住呢個係黑椒谷治牛仔粒，牛肉粒煮得啱啱好，叮完都唔會好乾。黑椒嘅香氣好突出，帶啲微辣，其他嘅調味都唔多，食到牛肉嘅味道都唔錯㗎。呢份係淮揚紅燒冬瓜，呢個燒冬瓜煮得好入味，冬瓜吸晒醬汁嘅精華，食落去唔會太過軟腍，除咗醬香味之外，仲帶啲甜味。滑炒三菌菇，佢係用咗3種唔同嘅菇類炒得啱啱好，唔會太乾，落嘅油又唔會太多。菇類本身都好低卡路里，但係營養又好豐富，食落去好有滿足感啊！呢份係泰式鳳梨炒飯，個炒飯真係充滿東南亞風味，黃薑味同飯粒係完美結合，鳳梨帶啲微酸，好開胃。炒飯入面仲有啲蝦仁同埋雜菜，有口感又有營養。雖然係炒飯，但都唔會太油膩，食落去好清爽。跟住呢碗係低脂雞肉蕎麥麵，一碗就有齊2份蔬菜、1份蛋白質同埋1份碳水，入面係有紅蘿蔔、
娃娃菜，有雞肉，仲有份蕎麥麵。呢個真係超啱選擇困難症嘅朋友啊！雖然全部睇落好似都係細細盒咁，但佢係營養好均衡，菜式好豐富，唔使驚會重複啊！每份餐都只係60零蚊，食得飽又健康。平時成日諗唔到食咩，間唔中都會去幫襯雙餸飯，但好多都好鬼油膩。Nutri-Bite 最大特點就係食得飽又唔會覺得 heavy， 全部嘢都唔會油膩，食完都覺得好輕盈啊！Order Nutri-Bite 就唔使再煩下一餐食咩啦，預先叫好餐，夠鐘就去鴻福堂拎餐就得啦，真係好方便，而且仲要好健康添啊！用 Nutri-Bite 落單好簡單嘅啫，首先打開佢哋個官網，可以輸入你嘅手機號碼，之後就會收到個短信，再入返6位數字嘅號碼就可以。仲有記得要輸入埋小明嘅折扣碼，就可以獲得折扣啦。註冊好個賬號，跟住就可以開始點餐啦。佢哋有自提點餐嘅，咁就可以唔需要俾運費嘅。撳入去之後，就首先要揀咗取餐點先嘅，之後佢有幾個方案俾你揀嘅，大家可以跟返自己需求揀返唔同嘅方案。如果大家都好似小明咁想減下磅，就可以揀健康減磅啦。之後就填返你啲年齡同身高體重嘅資料俾佢，佢就會幫你定製專屬嘅膳食計劃，仲會幫你計好每餐應該點食，就可以做到健康減磅啦。再嚟就要揀邊日拎餐，如果想訂聽日食嘅，就要喺中午12點前落單啦。仲可以揀要一餐定係2餐，揀晒2餐呢，就可以午餐同晚餐都搞掂晒啊！每一餐佢都會幫我揀1至2份嘅優質蛋白同埋蔬菜纖維，再加1份嘅主食碳水，營養真係夠晒均衡啦。如果覺得唔啱食呢，可以撳呢個掣換做其他嘅菜品嘅。佢哋係有成50幾種菜品可以揀，蛋白質同蔬菜都有好多款可以任揀啊！仲要每款都有寫晒營養資料出嚟，就連食材都有寫埋啊！主食碳水都有好多唔同種類揀，真係花多眼亂，樣樣都想食，都唔知揀啲咩好。除咗可以自己揀餐之外，Nutri-Bite接入咗 DeepSeek AI 功能，可以同 AI 溝通自己嘅需求，點餐就更加個人化啦。AI 會問你多少少資料先嘅，可以簡單答返佢問題，再話佢知有啲咩唔食得，之後佢就會根據你嘅資料再生成適合嘅餐單，成個點餐過程就更加人性化啦。而家 Nutri-Bite 有限時9折優惠，只要輸入小明呢個折扣碼，就可以享用1個月嘅9折優惠啦！快啲去官網試下啦！多謝你睇到嚟呢度，小明仲有其他影片㗎，記得要訂閱同讚好啊！下次再見，呵呵。